我哋一齊祈禱啊！主耶穌，我哋獻上感謝，我哋睇到主你嘅帶領，睇到主你嘅看顧，讓我哋都係凡事懂得依靠你。雖然有時可能有好多嘅突發事，或者好多事發生嘅時候，我哋知道一切嘅都有主嘅幫助，亦都俾我哋有平靜安穩嘅心。我哋感謝你，我哋亦求主嘅聖靈與我哋個人同在，無論講嘅聽嘅都同感一領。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門。嗱，今日咧就咧，大家睇到我哋嘅報紙啦，除咗12週年我哋嘅蛋糕之後咧，我仲有個好大個熊仔，係咪啊？佢個心住寫住咩啊？佢寫住係母親節啊！今日咧都係咧英國嘅母親節啊！咁咧就咧我諗大家都知㗎啦。有時我哋去超級係咪啊？嗰啲公司啊都話咧母親節禮物。咁大家咧又嚟過或者可能有幾年啊，有啲10幾年啊，或者係都覺得咧點解英國嘅母親節咧就唔同啦？係咪啊？好多時咧大部分即係全球咧大部分唔係好都 OK 啦。就係5月第2個禮拜母親節係咪？啊，美國都係，香港都係，大陸都係啊，中國都係。但係咧英國咁得意嘅咧，原來咧英國嘅母親節咧仲比美國嘅母親節仲早啊！就喺17世紀嗰陣時嘅啦。啊，點樣源於會有個母親節嚟咧？就係咧喺嗰陣時咧，就喺17世紀嗰陣時咧，就係咧好多人咧都係要去工作啊，咁就離鄉別井啊，咁佢就去打工啊，咁至知道咧喺復活節之前咧，嗰啲即係嗰啲主人咧就會俾佢哋翻假，即係有個假期有幾日嘅，俾佢哋翻屋企啊。咁佢哋咧就通常咧，佢哋都好珍惜咧，就去到咧佢哋洗禮嗰間教會度去做敬拜神嘅。咁咧叫做咧，所以亦都喺嗰日咧個崇拜叫做係 Mothering Sunday 就源於係咁樣嘅咁但係咧喺嗰時咁樣定嗰時咧，原來咧呢個 Mothering Sunday 咧仲有一個咧就喺中古時期咧就叫做大齋戒期即係話咧係喺我哋復活節之前嘅46日，咁但係當日計埋禮拜日嘅咁但係而家咧有啲人就覺得好麻煩啦，不如咧我哋就唔計禮拜日總之復活節前4個禮，即係數前4個禮拜咧，就係呢個Mothering Sunday 咁其實差唔多嘅，計埋禮拜日都差唔多嘅時間咁日後咧就變咗基督教咧同天主教啦都會定。我哋都知道而家呢段嘅時間呢40日唔計星期日啦，我哋計下就係受預苦期，係紀念主耶穌咧係去快將面對十字架所以今日咧母親節咧仲有3個禮拜仲有3個禮拜就係復活節所以英國咧就係咁樣去跟嘅咁我哋咧睇到咧喺英國嘅母親節咧就係咧就源於咁樣，就喺個大齋期啦，就係咧係喺就係復活節嘅第4個禮拜日就係今日啦咁到再數多3個禮拜咧就係復活節咁咧就點解會每一年都唔同咧？因為咧呢個復活節咧我哋係跟即係以色列嘅。希伯來佢哋即係以色列嘅國家，佢哋嗰個節令即係等於我哋農曆新年咁咁就唔同西歷咁嘅。咁所以咧每一次都變，所以大家都覺得每一次嘅復活節咧，我哋都唔知係幾時嘅就係咁樣啦。所以呢個母親節都係一樣英國嘅母親節就跟復活節前4個禮拜就係英國嘅母親節。好啦，咁我今日咧我哋明白到咧就在座啦，我哋都係講一聲啦即係我哋嘅母親啦在座我哋嘅母親啦，或者係自己係母親，或者係在座已經係即係成為一個家庭啦。其實咧，丈夫當中我哋個主，我哋嘅太太都係母親咁我祝我哋各位嘅女士們即係母親節快樂好啦，咁講咗我哋嘅家庭之外咧，今日咧就都係好特別啦，就係頭先都講咗係我哋教會12週年嘅堂慶啦，即係話恩泉教會成立咗12週年。都睇到神嘅帶領咁我哋都知道教會係乜嘢咧教會就係一班人啦，係咪有大有細有老有嫩一齊翻到呢個建築物入邊我哋好感恩啦，神恩待我哋俾我哋一個咁好嘅舒適嘅教堂啦已經係有150年嘅歷史啦咁喺當中我哋可以一齊去敬拜神咁但係喺入邊嗰啲人咧，我哋成日都講喎，教堂即係一個建築物但係入邊嗰啲人咧，先係一個最重要嘅核心教會咧之前係推估到去舊約咧，聖殿啦、會所啦，就係話咧神咧揀選一批人係屬於佢嘅人，聚集埋一齊去敬拜。呢個就係嗰陣時嘅叫做會幕啦、會所啦，同埋係聖殿，甚至而家叫做教會
所以教會係一個建築物。但係咧，教會入邊我哋嗰啲人係被神揀選信靠嘅人，係一齊去敬拜嘅。而且我哋大家都係發覺到咧，翻到嚟教會都喺度啦，就係話你做嘢我做嘢係冇分彼此嘅，係咪啊？即係你唔理我哋咧有咩身高要職啊，或者我哋有咩地位啊，總之翻到嚟咧就係弟兄姊妹啊，見到乜嘢我哋一齊做啊！我哋教會就係咁，我哋彼此一齊嘅去互相嘅配搭啊，就係話咧喺被神佢所揀選嘅人，召集嘅人喺埋一齊。我哋彼此嘅學習，彼此嘅配搭，最重要咩啊？我哋仲要出去嘅喎，我哋仲去邀請有啲係未認識主耶穌嘅人，我哋嚟到教會，讓佢哋都成為一個係蒙愛嘅人，係蒙被主耶穌所愛嘅人。所以我哋話返教會咧，即係一個建築物。我哋返到嚟咧，我哋要學習喺神教導我哋點樣去學習，點樣去愛人，或者我哋回報神嘅愛。咁所以我哋都明白到啦。大家都睇到嚟到英國係咪？啊，我哋咧睇到好多膚色啊，有黑種人啊、白種人啊，同埋我哋啦，係咪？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個主內嘅弟兄姊妹咧，大家係好親切嘅，講嘅説話係一樣嘅。點解啊？一樣嘅意思就係話好共鳴啊！原來咧，我哋係同睇一本聖經啊。教會入邊咧係全球啊、全世界啊，我哋如果係基督教嘅教會咧，係只係一本唯一嘅聖經啊，大家都睇嗰本啊。但係咁奇妙啊！聖經就係唯一嘅係從上帝而嚟嘅，係要展示讓人類知道神同佢啟示俾我哋聽，話俾我聽，默示俾我聽一本書。嗱，聖經仲有咩咧？點解話基督教個咁大個權威就係聖經咧嚇？聖經佢個來歷好犀利喎！佢係一個咩？佢由創世記到啟示錄咧，係經歷咗40幾個作者，40幾個作者係不同嘅時代個作者喎。而係咧，個跨個時間幾多？係超過1500幾年，1500幾年佢寫成整本嘅新舊約書啊！佢跨地啦，係咪？就不同嘅地方嘅人去寫啦，係咪啊？但係咧睇翻嚟咧，係前呼後應，上下係一致嘅啊！即係好早千幾年前預言嘅，或者可能700年前就實現咗。啊，或者700年前預言嘅，啊咁就咧又係就700年後就實現，或者2000年前預言嘅，而家就實現咗。啊，所以聖經咧預言咧有590幾個，已經係而家我諗應該係有580都有啦。初時我哋嗰時啊，早幾年就70幾，一路嘅預言，又都好似講地震啦、天災啦、人禍啦，即係我哋覺得呢幾年覺得好共鳴。我記得我哋即係中國我哋嗰個即係大地震啊！我哋咧就咧真係好傷痛係咪啊？大家都籌錢啊，又人啊，又咩？但係而家太多，好似最近係咪星期五緬甸係咪7.9級嘅地震？真係唔知傷亡幾多啊！因為好封閉啊，所以睇到我哋而家都我人嘅愛心已經冷淡。聖經一早2000年前嘅預言話咗俾我哋聽，仲有講到咩咧？聖經係一本咧人類咧係一個歷史書。有根有據，有歷史係記載落去嘅，而且係無偽嘅，唔係抄啊或者係咩嘅，係經歷得時間嘅考驗，幾千年。所以你話我哋計寫啦，係咪？但係咧喺摩西寫五經嘅時候，佢已經寫到神創造人，係已經係超越咗呢千幾年。啊，神已經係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嚟，我哋點樣嘅，神已經話晒俾我哋聽。大概可能10年前左右啦嚇。嗱，我哋知道咧，好多時咧，嗰啲牛津字典啊，即係劍橋啊啲，佢哋好多時咧，佢哋都會修飾一啲嘅詞句嘅。咁咧喺大概都係8、9年前啦嚇，有一個叫做後真相啊 ，post truth 啊，佢意思係講乜嘢咧？就話唔使求真實嘅，只要咧你講得好真實，人哋就信噶啦。我就信你得噶啦。我哋唔求真啊。嗱，醖釀咗已經7、8年啦嚇，呢啲嘅情況啊，即係話咧真相咧已經唔夠你付出嘅情感，你嘅影響力大。哇！我睇到你，哇！你咁7成上晒面，唔使講，你一定係講真嘅。嗰日話唔係啊，呢個事實係咁，我唔聽你講啊。你睇佢咁慘，我信佢。即係而家係個人民主義就係話咧，由我去判斷我信定唔信。嗱，所以個後真相啊，喺度不斷嘅喺度發酵啊。但係而家啲人係點樣咧？已經好厭倦呢啲所謂嘅相對主義，或者係咧確定一啲唔確定性嘅流沙浮嘅
明唔明啊？啊！人哋話喂，佢講嘢唔係真嘅喎。佢話哇，我睇佢七情上面喎，又跪埋喺度喎，我信佢。嗱，嗰陣時人就係咁，但係當然啦，經歷過時間嘅歷史嘅時候，佢所承受嗰個結果假嘅、欺騙嘅、混亂嘅，所以有啲人已經開始好厭煩。厭煩係點咧？而家已經開始人哋要尋求真實嘅信仰。天地間一定有個真神，春夏秋冬冇人能夠可以改變。邊個係神？邊一位係真神？我哋要求真。我點解我會嚟到呢度？點解我即係好多嘢問點解？我要求一個真實嘅信仰嚇。咁咧最近咧喺英國啦嚇，有個基督教嘅出版機構啦嚇。咁咧就係佢咧就會喺由2019年至2024年，佢發現到咧聖經個銷售量哇高到咧成87%。佢咁犀利嘅呢幾年啊，2019年差唔多尾聲就年尾就 Covid 㗎嚇，咁啊就話啲咁犀利嘅，同埋發覺到咧有關基督教嘅書籍都開始增加好多人睇喎，同埋咧佢再收窄啲啦，2023年同2024年短短啊咁一年內都有聖經啊個售量啊都增長咗3%。啊！咁呢個負責人咧 Sam 咧，佢就受訪就話咧，而且嗰班人啊，多數係邊啲人睇咧？而係10幾歲至20幾歲嘅年青人，佢哋中意睇聖經。反而咧，如果訪問呢班年青人咧，佢相比咧，佢話你信唔信有神咧？佢哋相信有神，仲多過話佢哋嘅以前嗰啲，即係佢哋嘅父母啊，或者大過佢嘅年層。啊，所以點解我哋話嚟到英國教會好多人都冇乜人返？因為好多時候就係咁樣，有一段嘅時間，好多嘅英國人佢哋唔相信有神，佢成日覺得自己係無神論啊，所以都帶到佢哋啲仔女都唔知相信。但係而家一班嘅青少年，佢自己要尋求，佢要尋求真理，所以佢哋咧點樣咧？佢話我要揾一個真真實實嘅信仰嚟去，我要尋找真理去撐住我呢個生活。弟兄姊妹，呢個就咪正係我哋點解我哋要將我哋嘅生命主權交俾主耶穌？我哋係唔知點樣生活，我哋驚，我哋怕，前路茫茫，我哋感恩主耶穌揀選我哋，我成為佢嘅兒女嘅時候，我哋有真理，我哋靠住神嘅真理，我哋可以撐落去。呢個就係我哋人生嘅生活啊！咁喺美國嘅華爾街咧，個日報咧，佢哋都係咁話喎。佢哋咧喺個圖書，佢哋亦都係要搜查佢睇到咧，佢聖經嘅銷量咧，相比佢就係高成22%啊！喺美國嘅南方嘅浸信會出版社，佢話仲高達到係30%喺2024年。咁多而家開始人不斷嘅尋求去睇聖經，所以聖經到而家仍然係全球最暢銷嘅書啊！甚至咩俄羅斯都係喎，喺俄羅斯嘅最大嘅連鎖店咧，喺2024年咧3個季度啊，聖經可以增長到咧52%購買聖經嘅人，而且喺我哋英國嘅聖公會啦嚇，呢個 Mark 咧咁樣佢都講到咧，佢哋發覺到咧就係話人類啊而家對聖經嘅需求係顯明嘅，係慢慢嘅增長。點解？真就係真，假就係假。所謂咩後真相冇用嘅咩啊？我哋最緊要真實嘅真理。所以話聖經係屹立不倒嘅。睇而家咁動盪嘅世代，係咪？我哋睇到就俄羅斯而家打緊仗咩？佢哋仍然係尋求緊嗰個聖經嚇。所以我哋睇到喺我哋嘅基督嘅信仰入邊。我哋真係建立咗一個係歷史真實嘅真實，好紮實嘅，喺一個歷史嘅真相嘅基礎上。所以我哋話咧，我哋喺人哋會講啦，哇！你仲信本聖經係幾千年啊？嗰啲嘢都舊㗎啦，童話啫，講古啫，好多時係咪？我哋向人哋傳翻話，你本聖經係真㗎？又話揾啲嘢嚟睇下點係咪啊？即係好多時係我哋承認，我哋當時係即時係達唔到，係咪？隔咗幾千年係咪？但係如果我哋內心去揾資料，我哋去睇嘅，去探索嘅，其實真係呢個聖經係好實在啊！讓我哋，所以話我哋點樣去讓人哋去佩服我哋呢個基督嘅信仰咧？首先我哋自己要經歷，我哋自己要去知。我記得我嗰時即係總之我屋企信咗主，我真係好想報恩啊！9個月嘅時間，我全家信主，而且生命改變。
咁我就好想成日向人哋傳福音。一講俾你就話點，係咩？你點知㗎？邊個話㗎？我聖經講啊。咁人哋初時有一就係點下頭，第時咧就問我聖經講你就信㗎啦。聖經講係咪真㗎？我係真㗎，即係又攞證據啦，係咪？我係真係。咪嗰時初信主真係唔識，所以我係由1979年開始咧，凡係神學院啊有咩課程我就去報名，我一定去參加。我哋要求真，但每一次我記得我第一次咧就係摩西五經喺信義中神學院啊咁咧就咧哇我好開心，而且嗰個牧師咧係講國語嘅，我唔知點解我全部聽晒啦。咁當然我哋有個牧師都係國語，我所以容易啲，但係好開心啊！我睇到個信仰，我哋一定要紮實，我哋自己一定要，我哋自己要經歷。有一位咧叫做咧史特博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佢係喺哈佛大學啦，就接受嘅，佢係新聞系啦、法律系啦，係專業訓練，而且喺法庭咧做記者嘅。佢甚至喺芝加哥咧喺論壇咧就係寫法律嘅事務啦。喺嗰陣時70、80年代係好犀利㗎，係咪？而家話 AI 啊好多嘢啦，喺嗰陣時嚟講真係實力嚟嘅。原來佢就好吹，佢好捧，即係好覺得自己係無神論者，佢覺得係好自豪。但奈何咧，突然間佢太太信咗耶穌喎，哇！真係令到佢猛講話無神論啊，冇神咩？突然間個太太信咗耶穌，令佢真係好多個衝突，甚至咧真係會面對離婚。但點解唔可以離婚咧？就發覺到佢太太信咗耶穌之後，唔係轉咗差，係轉咗好喎。但係佢人力都唔能夠放低佢自己呢個無神論嘅信仰。佢好痛苦啊！佢嗰時佢同個太太講：喂，我同你結婚嗰時候，我哋好開心，到而家都咁開心。我哋冇耶穌，我哋冇神㗎喎，你唔好搞啊！做咩？突然間你一個，佢形容我太太一個係宗教狂熱者啊！哇！又成日睇聖經啦，又去返教會啦，你乜嘢事啊？真係啊！你話信耶穌，嗰個耶穌係邊位啊？佢完全係冇印象，佢唔知個耶穌係邊個啊！咁咧，啲人都訪問佢太太。佢太太話係啊，我信耶穌之後咧，即係呢個阿史特博咧，佢對佢好敵意即係好多嘅反感，好多嘢嚇。咁亦都係咧佢話我哋嘅結婚，我哋嘅計劃，我哋嘅生活係冇返教會嘅生活。你做咩突然間要擠咗落嚟喺我哋嘅家庭入邊？佢好反感。咁有一次咧，佢太太邀請佢返教會，點知佢答應喎？佢太太話佢好認真啊，佢攞埋記事簿，佢話我一定要問清楚。因為佢自認啦，係咪？又即係又法律啊，又好多個顧問啊，佢自認咧根本你所信嘅耶穌係好多個問題啊。咁咧跟住咧，佢就去到呢個教會啦。個耶嗰個聽佢哋講咧，就嗰個牧師係講緊信仰。佢第一就同個牧師講，佢話我係一個無神論者，我有兩個問題問你。如果你話你呢個神係真係真嘅，佢都想去體驗係咪真係有呢樣嘢啊？咁佢點樣去體驗咧嚇？咁佢就話咧，佢為咗要找啲，佢即係勾咗好多嘅唔信耶穌啦，咪聖經係咪真㗎？聖經係舊啦，係咪？佢就話啦，佢話耶穌係神嘅仔，有咩證據啊？咁同埋咧，佢哋就花咗2年時間，佢唔做嘢，佢花2年嘅時間做咩啊？佢會咧就去英國啦、美國啦、劍橋啦、寶林斯頓啦，所有嘅係神學嘅最著名嘅學者啊，有13位。佢打爛3盤問到篤，一定問嗰啲信仰，佢問嘅歷史，佢覺得有問題嘅嘢全部勾晒出嚟嚇。佢提問啲嘢係非常之尖鋭啊！佢話聖經呢個新約係咪可以信嘅？有耶穌呢個人嘛嚇？同埋話聖經以外啊，有冇話耶穌嘅生平有咩證據證明呢個耶穌嚟過呢個世上？佢嘅生平嘅歷史有冇？同埋咧話佢最難嘅接受就係耶穌復活。話點能夠話一個人死咗都可以復活？呢個係我淨係一個真實嘅歷史嘅事件。佢花2年時間，揾啲學者去走去問佢，走去請，終於咧佢就咧將所有嘅資料咧寫咗一本書叫做《重審耶穌》The Case of Christ。咁呢本書咧，佢就將佢訪問嗰13位學者嗰啲嘢咧，同埋佢揾出嚟嘅所謂嘅證據，全部寫晒落去啊！佢呢本咧唔係一本，佢話呢本唔係個小説，係歷史上係一個最重要嘅人物。我要調查佢，我要核實佢咁喺當中嘅內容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嚇。佢就會記載晒咧喺呢個即係個學者啦，同埋嗰啲事實嘅嘢嚇。後嚟咧呢個史特博都信咗耶穌。喺2017年咧
可能大家都聽過一個新聞啊，喺美國咧4月份咧有2500個影院啊，就將佢呢個事蹟咧拍咗為電影啊，就去播放啊。最近咧喺舊年咧2024年，呢本書經歷過8年，重新再去訂，即係重新版，佢加插有其他啲嘢落去啦嚇。咁已經係喺全球銷售咗1000萬。如果呢本書係假嘅，我睇全球咁多嘅學者、咁多嘅智慧人、咁多嘅歷史人、當地嘅人啊，佢查考嘅當地嘅人，如果佢係假嘅、虛構嘅，即刻可以可以淨勾佢出嚟，係咪？但係經歷咗8年，有1000萬本，而且仲係翻譯咗31種嘅語言。嗱，所以我哋睇到咧，真實就係真實。嗱，我哋點樣去變都變唔到啊！所以咧，人哋問呢個史特博啦，佢話：當你個仔唔係當你嘅妻子啦嚇，活出到好似基督個愛嗰時候，就佢話咧，因為點解佢花2年時間去尋求？因為佢發覺到佢太太佢變咗，唔係變壞，係變好啊！好到嚇親佢。佢話好到咩咧？佢又驚又喜啊！佢要花時間去研究點解有呢個能力可以改變到我太太，甚至佢形容到改變太太咩咧？佢個太太對佢咧俾佢迷到咧，即係佢迷戀佢太太，變咗係神魂顛倒啊！我哋知道嗰時佢有仔女嘅啊！我在座咧，我哋做妻子嘅係咪啊？哇！如果我哋嘅丈夫同我講話，日日見到啲神魂顛倒嘅，唔知係佢有事，即係我哋有事啊？係咪？但係原來真係可以嘅，原來有神喺我哋心入邊，我哋真係能夠變到另外一個人，係另一個係咁令人哋係咁尊敬嘅人。佢話睇到佢嘅品格完全改變，咩品格？佢好正直，佢好有自信。哇！真係佢一個翻天覆地嘅改變，所以令到呢位丈夫發覺到呢個太太佢所信嘅神，我一定要求真。所以原來佢都信埋主，因為佢太太就活出咗耶穌基督嘅愛。呢個係我哋基督徒嘅標誌，生命影響生命。今日咧亦都係我哋教會嘅12週年堂慶，亦都咁啱，亦都係我哋嘅母親節。其實牽涉咗2個家庭，我哋嘅屬靈嘅大家庭。同埋神賦予我哋自己，我哋自己嘅每個人嘅自己嘅家庭。喺呢個2個家庭入邊，我哋有冇流露出活出基督嘅愛？嗱，喺今日嘅經文咧有4節啦，係講到係我哋喺家庭入邊，我哋不同嘅丈夫個太太角色，我哋一齊讀好嘛嚇？我哋一齊讀下，喺記載喺歌羅西書3章18節，1、2、3，你們作妻子的，當順服自己的丈夫。這在主裏面是相宜的。你們作丈夫的，要愛你們的妻子，不可苦待他們。你們作兒女的，要凡事聽從父母，因為這是主所喜悅的。你們作父親的，不要惹兒女的氣，恐怕他們失了志氣。嗱，呢4節咧，我相信咧好多時家庭嘅聚會啊，或者係好多嘢咧，我哋都會有分享，會有講。但喺保羅嚟喺歌羅西，佢話俾我聽，我哋要做基督徒嘅見證。首先，我哋由家去做起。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去？譬如我哋做妻子，我哋有冇順服我哋自己嘅丈夫咧？有好多都話順服，佢有理由咪順服咯，佢冇理由梗係唔順服啦，係咪？但係好似好多時，我會發到家庭嘅瑣碎事咧，就唔係大是大非嘅，而係好多嘅即係雞毛蒜皮啊！總之你唔聽我話就叫做唔愛我啊！總之好似咧，我由夫妻之間咧一定有一個控制權啊！邊個講嘅説話叫做算？我哋做咩經營呢啲嘅生活咧？啊！我哋喺屋企，我哋大晒又如何咧？一翻到嚟個個靜晒又如何咧？啊！咁嘅生活係咪值得我哋去向往咧？我記得咧，牧師咧就初啦，細個細啊，你知玩玩具皮乒乓乓噶啦，係咪啊？咁可能我哋講過，佢嗰時做工作啊，因為心情啊，俾上司嘅欺壓，翻到嚟有時又會難免嘅。佢一翻嚟咁亂嘅間屋企，亂七八糟咁啊！咁我擺咗喺心裏邊。啊，咁我就等佢翻工啦，咁我就教一首歌，我話你哋執翻啲嘢啊，爸爸唔中意咁啊。啊，你當然咧，你即係咁溫柔咩？搞到咁亂七八糟係咩？人有情緒，望到越望越敏嘅，聲又大，啊牧師又夠氣喎，咁啊，真係嚇到呢首歌，咁啊呆咗喎，咁我就冇出聲，望一望佢，我哋好醒目嘅，佢係冇出聲啊。咁我話嗱，而家你醒目啊，嗱爸爸就翻嚟啦，嗱快啲執嘢，我哋執晒嘢，等爸爸翻嚟乾乾淨淨。
咁咧佢哋又好乖喎，次次差唔多時間就執嘢喎。跟住咧一聽到鎖匙聲咧，全部全部翻晒入房喎。我就喺廚房煮嘢啊嘛。咦，我哋咁靜嘅，見到牧師坐喺度，真係好攰啦嚇。咁我話佢可能去做功課啦咁樣。我心諗唔係啊嘛，做晒，不過我唔係就牧師講啦。咁個別就問呢首歌，我冇嘢啊。其實真係驚噶嘛，係咪？乒乒乓乓係咪？咁我同牧師講啦，我話你中意呢咁嘅生活咩？啱一翻嚟靜晒，冇人嘅係咪啊？你住酒店咩係咪？有細路哥翻嚟嘻哈咪好咯，係咪啊？所以好多嘢咧，我哋係要放低即係喺個家入邊，就算話我哋信服丈夫我哋係咪真係要即係話你聽我話就叫做愛咧？同埋咧，丈夫要愛妻子，唔好苦待。我哋相信而家我哋在座冇人苦待我哋太太，但係你唔理太太，你當太太臭名都係苦待噶噃，你明唔明啊？你唔好當我太太喺度，我又喺度，咁太太好悶，出去行下得唔得啊？咁咪喺度唔得咯，喺後院行咯，係咪？我想出去飲咖啡，自己沖啦，咁貴係咪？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係會咁樣，其實真係苦待。有陣時我哋太太都想有一啲個空間，係咪？咩叫愛咧？就係我哋留意對方，我哋為對方做。我記得咧，呢個畫像冇，不如同大家講啊。咁我記得咧，我同牧師拍拖嘅時候咧，咁我都幾多嘢講嘅。咁牧師又可能牧師大我少少，佢就望住我條細路女咁嘅，成日望住我笑。你講啦，你講啦，咁我咪講。咁講個等一段，牧師唔見咗啊！我望住佢，一陣間走咗去邊度？佢走咗，我喺呢度，走咗落我右邊左邊。我喺呢度啊嘛。我冇出聲。佢話知唔知啊？知唔知點解我走過嚟啊？我梗係唔知啦，係咪？我話我唔知啊。佢話因為個太陽正正喺呢邊曬過嚟。佢話我驚曬親你啊嘛。你而家係咪好？佢仲行前啲望住我笑。而家你係咪好啲啊？即係我會覺得唔使係咪啊？不過係一次嘅啫，係咪啊？即係發覺到我唔使係咪啊？係咪啊？即係嗱，所以人就係咁啊，講衰啲唔好聽。真係我好俗啊！呢個套反戰，即係有時人對我好，我哋又唔中意嘅喎，係咪啊？我覺得哇，大佬你冇咁前身係嘛？即係咁咪嚇死人喎，係咪？所以好多時咧，但係咧，我睇到一點就係啦，愛嗰個人咧，佢留意到佢有個需要，或者愛嗰個人，我要保護佢所以我哋做丈夫，我希望我哋每位丈夫都係。唔緊要嘅，即係其實神已經俾咗個太太，你係同你一齊共行呢個生命嘅路嘅時候，真係我哋係付出嘅、關懷嘅，其實行動作多少少係唔緊要。譬如我哋做兒女嘅，我哋咧要聽從父母即係呢個係神所喜悅。當然啦，如果父母好，即係有啲唔係好曳，好啲曳嘅父母做埋啲壞事，我哋梗係唔聽啦。但係如果好多時咧，譬如食蘋果食橙，家庭就係咁簡單。我食蘋果你食橙。但我聽到爸爸或者阿媽食話中意食蘋果嘅，我雖然我麻麻地，我都係蘋果啦嘛。雖然我講咗個橙咁有父母就問我點解你唔食橙啊？我話因為你中意食蘋果啊嘛。即係好多時我哋呢啲係好少嘢，但係在喺父母嘅心嘅時，佢覺得你尊重佢，你覺得佢原來你個心入邊有我。好多時呢啲小嘢咧，其實神都係中意嘅。仲有陣時我哋嘅承認我哋兒女大咧，我就唔知點解兒女大就成日駁嘴嘅。即係唔駁唔得㗎，可能我啲父母咧就可能訓練我啲細路哥細個聽話，即係青少年你駁啦駁啊，鬧我啊，等你出邊咧唔使俾人哋恰我即係有啲父母係做示範喎，就俾細路哥係咁鬧我話哇咁樣鬧你得嘅咩？咁樣要真係惡啲好，出邊唔好俾人蝦，哇你明唔明白？但係到老嗰時係點咧？到老嗰時佢同我講，佢話受唔住氣喎，我話冇嘢啊，我話你個仔好乖啊，咩佢咁大聲同我講，我受唔住。好得意喎！一個情況但係如果我哋自細，我哋培養，我哋聽父母話，我哋尊重父母，同父母講嘢唔好大聲，永遠都係神所喜悅，父母都喜悅。我哋做父親嘅，我哋唔好惹兒女嘅氣。有好多時候咧，呢個兒戲，我哋父親梗係啦，我哋行先啊嘛，我哋為兒女好多嘢，我哋同佢編排，好多嘢我哋要講一，佢哋唔能夠講二。但係好多時候咧，其實我哋就變咗我哋嘅兒女就係一個係。好多嘢聽從，同埋好多時咧，我哋教兒女咧，我哋講嘅時候咧，話一句冇用，話你點有時係好傷害佢哋，失嘅志氣，即係話咧，傷咗佢自尊心，佢起唔到嘅。
所以我哋都唔可以咧，我哋父母，我哋以前嘅父母就話：我生得你出養得你大，我就可以打死你。哇！呢啲唔可以。我哋係神，我哋明白神賦予我哋俾我哋嘅兒女，短其實都係10零20年。一讀大學佢哋就走㗎啦，係咪？工作啦、結婚啦、嫁人啦，只係得個10零20年同我哋一齊嘅培養，係咪？有啲淨話送咗去第度讀書啊，仲短啲嘅時間。所以我哋好好嘅，我哋珍惜同我哋嘅兒女相處。所以如果話我哋點去流露喺我哋人生當中，我哋去流露去愛，做一個蒙愛嘅人嘅見證咧，呢個係我哋嘅生命啊！咁即係話咧，係話呢個就係一個愛嘅標誌啊！喺今日嘅經文就係好好嘅提醒我哋。所以你哋咧係神嘅選民，我哋係既然我哋係成為神嘅選民，我哋係基督徒，我哋聖潔蒙愛嘅人。即係話咧喺神嘅裏邊咧，我哋係聖潔嘅。聖潔嘅意思係冇罪，要唔要神當我哋冇罪？因為點啊？我哋做錯嘅時候，我識認罪，神就赦免我哋。所以我哋係聖潔我哋係聖潔係蒙愛，被神所愛嘅人。我哋應該點咧？就要傳呢個傳咧即係個譯即係個原文係穿啊，即係着啊，即係着衫咁着上啊。就係呢個傳憐憫、恩慈同埋謙虛。即係話咧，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咧好似咧呢個憐憫、恩慈、謙虛係着出嚟俾人睇，即係呢件衫我着俾人哋睇嘅，讓人哋睇到我哋係流露出我哋有憐憫，我哋有恩慈，有謙虛嘅。就係話咧呢個傳就係要着衣服要讓俾人睇到嘅。呢個溫柔係乜嘢咧？唔係話軟弱啊、無能啊、講嘢好細聲、怕事，唔係，而係話咧。我哋唔堅持自己嘅意見，我哋唔會為自己嘅利益不斷嘅去攞自己嘅利益。第一，教會入邊，邊個唔知道咩叫大，咩叫細？邊個唔知道咩好食唔好食？邊個唔知道咩係難做，咩唔容易做？係咪我哋要？我哋一齊做嘢啦！哇，揾啲容易做嘅嘢係咪？我哋乜嘢玩食嘢啦？我哋一望，哇！呢嚿最大嘅咁啊攞咗去，係咪？我哋會依啲抑話咧？我哋係好多時我哋有啲爭拗嘅時候。如果要各方面嘅都唔係話去影響到大家嘅時候，我哋會放低自己嘅權益或者自己嘅好處。我死都要一個地方噶啦，你哋有咩事話唔得啦？原來呢個地方最近到屋企，咁我哋爭嚟做乜嘢？所以好多嘢咧，我哋如果我哋係一個溫柔嘅人，咁你哋咪講咯。我想喺呢個地方，人哋話點解呢個地方？因為呢間近我屋企，咁人哋話呢度咁樣如果揀咗係個 B 嘅，咪 B 咯，冇所謂。係咪？所以我哋要喺當中喺屋企喺我哋嘅家入邊又係，我哋有冇溫柔對我哋嘅兒女啊？我哋嘅父母，我哋太熟啦。我哋根本或者睇佢前邊知道佢後邊想諗乜嘢，但我哋可唔可以溫柔放低自己嘅權益同埋個好處，讓佢哋去表達，讓佢哋出嚟咧？我哋學習忍耐，就係對人有個寬容，明知佢係咁嘅 ，OK， 我忍耐。讓你係咪啊？即係我哋有呢方面嘅互相嘅學習，人哋對方會知嘅。所以話一個蒙愛嘅人，我哋要學咩咧？我哋學一個主耶穌嘅樣式。主耶穌話咩啊？我柔和謙卑，你哋要學我嘅樣式。弟兄姊妹，學主耶穌樣式係最難。但係今日咧，我哋藉着經文裏邊，我哋應該咧，我就希望能夠藉着今次嘅講道咧，我哋要探討呢個問題，就係話。倘若呢個人同嗰個人有嫌隙，總要彼此包容，彼此饒恕。主點樣饒恕我哋？你哋又只要饒恕。呢句說話，我諗每一個基督徒非常之熟，非常之共鳴，一定有噶啦，係咪？唔好話咩？唔好話教會弟兄姊妹，自己最親嘅夫婦啊，都有嫌隙，係咪？都懶得佢同佢講啊，懶得佢澄清啊，係咪？但係問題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係咪真係可以係抹咗佢冇嘢咧？嗱，呢個嫌隙咧，即係話咧係存在咩？有啲猜疑啦、不滿啦。而如果我哋唔理，有猜疑、有不滿，我哋唔理就會慢慢產生咩啊？糾結啦。我唔中意佢，我見到佢我就唔喺一齊。做咩啊？見到有厭惡感。哎呀，佢喺度我好唔舒服，唔知佢突然間唔想食嘢。即係好多嘢咧，令到我哋咧我哋唔去處理呢樣嘢，或者我哋唔去或者係叫饒恕呢樣嘢，放低呢樣嘢嘅時候咧，永遠就擺喺我哋心入邊。慢慢咧，積到咧，我哋又有所咩叫積怨啊？有咩怨恨？就係呢啲。唔好話人啊，或者係事都係。好多嘅事，我哋以為自己解決咗，我哋放唔低，都係擺咗落去。
好多時候咧，我覺得咧，我哋基督徒又係啊，甚至未信主嗰啲更多啊，所以點解咁多嘅憂鬱症啊、情緒病啊好多啊？就係因為呢個怨恨啊，讓我哋好失望。譬如我哋對一個好好，對個朋友好好，對家人好啊，對仔女好，對父母好好，但係點解佢咁對我？點解佢咁偏心啊？屋企就最容易講偏心嚇。好朋友又係，點解佢為咗利益佢出賣我？好多時候令到我哋會有失望啊，以至到咧我哋又化成不滿啦。就擺咗個心入邊啊！慢慢嘅咁樣，我唔諗啦，唔諗。其實我哋又冇拎出嚟交俾神去消化咗佢，我哋就劈咗喺度咧，擺咗個心入邊。而慢慢咧，形成到我哋就苦毒。哇！見到呢個人又咁樣對我，翻到屋企又咁樣害我，話呢個又咁樣嚟對我，以至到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就已經好愁悶啊！慢慢我哋嘅心入邊係咩咧？我哋嘅苦毒就出嚟，會影響到我哋人際關係。睇呢個又唔順眼，睇嗰個又唔順眼，嗰個講嗰句嘢就同翻我以前唔中意嗰個人講嘢一模一樣，我就憎埋嗰個人。即係好多嘢咧，就好多個牽連。慢慢我哋睇人唔順眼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走咗出嚟。嗰個人好叻咩？就自己自高自卑啊，通常又會自大。嗰個人好叻咩？就開始窒到佢啦。啊，有好多時咧就會有紛爭啦。又似你咁多人中意你，好我又搞一批人，我哋有一批人又擁護我。有好多時咧，我哋互相咁，就算喺家庭入邊都係咪啊？我有時我哋會幫助啲家庭，有啲咧阿爸同啲仔女一黨嘅，阿媽同啲仔女又一黨嘅。我話喺個家入邊都有分嘅咩？梗係有分啦，有爭地盤添啊！喂，即係你話，即係好多嘢啊！當然呢個家庭未信主啊，佢就翻到嚟咪好攰咧啊！所以睇到咧，如果我哋嗰啲鬱結啊啲嘢，我哋唔去清除嘅時候，就會咁樣。當我哋咧，如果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佢個愛充滿我哋嘅生命嘅時候，弟兄姊妹真係能夠治癒咗我哋內裏嘅嗰個苦毒同埋一個創傷。我唔知點同大家講，有時我都同大家分享過啊，係好難，但係我哋交俾主，我哋同神講，我哋祈禱，我主啊，我好難原諒，或者我好痛苦，因為點解有人咁對我？但我哋講下嘅時候咧，自動我哋會為嗰個人祈禱，自動我會關心嗰個人。冇咗噶啦，冇咗個恨啊！其實咧，我睇到咧，主亦都係我哋同另一本嘅翻譯經文話如果一個人對一個人懷有不滿咁咧一種係咧就係咧，我哋要彼此嘅容忍啦同埋咧去饒恕，亦正如神嘅饒恕我哋一樣如果我哋遇到係被我哋傷害嘅人，呢度咧又會講啦，好啦，我今次我饒諒咗個人，咁原來幾多次咧？明啊！好多時我哋咁講噶嘛，係咪啊？我做牧師又會嘅，我哋成日都哎呀，你包容啦，體諒人啦，體諒幾多次啊？牧師，你話俾我聽啦，咁你明啊？咁我哋當然咧，我哋大家一睇到呢句咧，就會諗起彼得啦，係咪？彼得你會問主耶穌噶嘛，係咪？我哋原諒人係幾多次啊？係咪7次啊？點解彼得會咁講咧？原來喺舊約嘅律法咧，你都要人哋原諒人㗎，只係原諒3次。舊約好得意㗎，原諒3次咁咧就咧，所以彼得話我啲好勁啊！我原諒7次，就問主耶穌我原諒人哋7次得唔得？但主耶穌話咩啊？70個7次，即係意思話咩啊？係咩啊？係完全嘅，係無條件嘅喺一個原諒嘅當中咧係咪無限制嘅原諒？其實喺一個原諒嘅當中咧讓我哋去睇到乜嘢咧？係一個有個3大好重要嘅原因係關於我哋自己。首先我哋想講下啦，我哋成日念主禱文即係話咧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其實好多時我哋成日都會犯錯，我哋有時要做錯，我哋好醒目，我哋會祈禱，但即刻個心就平靜翻，哇，舒服咗啦！我哋多謝主，你原諒咗我嘅罪。我哋經常都有做呢樣嘢，但點解主耶穌教導我哋嘅禱文，我哋唔去原諒翻人呢？首先我哋睇到主都咁樣原諒我哋，點解我哋唔去咁樣原諒人呢？而家神咧亦都係點樣咧？佢要揀選我哋去恩待我哋、憐憫我哋。我哋有冇咁去對人呢？所以好似喺以弗所書咁樣講佢就話咧我哋要恩慈相待，我哋要存憐憫嘅心，彼此饒恕，正如主饒恕我哋一樣。當我哋諗到好激動嘅時候，我哋主啊，求你幫我嘅時候，我哋咪又係做錯好多嘢啦我哋又令到神好傷痛、好傷心。我哋求神原諒，神原諒我哋。點解我哋唔可以求神加我哋力量去做過咧？
所以當我哋去認識話，每日咧，我哋去喺神嗰度，我哋知道神饒恕我哋咁多時候，我哋又有能力，我哋又可以放低學習去饒恕人、原諒人。最重要第二樣嘢，神點解要我哋饒恕人？係愛我哋。一個恨，一個怨，係會使到我哋一生嘅痛苦。我哋將呢啲恨怨，我唔會原諒你，我會記住你。我記得咧，我嗰時咧有一個青年嘅女仔啊，喺國內嚟嘅，佢本記事簿，我同佢傳福音一成啦。佢話：哎呀，我本簿啊咁啊！咁我話你咩簿啊？啊冇嘢啦咁啊！佢原來佢本簿咧係專記人哋啲衰嘢。啊而家就好啦，而家唔係好，而家 WhatsApp 仲容易添係咪？啊！但係咧佢嗰時冇啊嘛，佢專記人哋啲衰嘢。咁我未聽錯咧，我就問佢，佢係啊，我要仇恨，我太懦弱啦，所以我要記住邊個幾年幾月對我衰嘅，我一定要企硬，我一定要保護自己。咁我話而家你仲係寫啊？佢話好似冇喎，上個月開始本簿都唔知去咗邊喎。啊，即係佢慢慢信主啊，慢慢認識神。所以我睇到呢個仇恨咧，有啲人咧係一生嘅，佢可能有時真係唔記得邊個打邊個嬲我，做對我乜嘢，佢就寫低埋。所以晚喺度睇，去培養自己呢個仇。其實如果咁樣做，我哋只係落到一個好悲慘嘅地步，我哋永遠都唔會快樂。我哋永遠都好似落咗個地獄入邊。所以我哋睇到有啲人咧，佢如果佢內裏入邊好多嘢咧，佢唔去講出嚟啊，呢佢個名個樣咧就揦埋一執嘅。好似約伯記咧都提醒我哋，話有人咧至死啊，身體強壯，盡得平靜安逸。有啲人完全個交託俾神係好舒服嘅，到佢死嗰時都係好平靜去離開。但有啲人點咧？有啲人咧心中痛苦啊，就咧終身咧未嘗過福樂嘅滋味。我哋係咪想做呢啲人？咁有型做咩嘢？咁酷做乜嘢？咁仇恨做乜嘢？其實喺我哋個心底嘅深處，我哋係唔開心，我哋係唔平安，我哋係孤單，我哋係驚嘅。我做咩嘢要？我有位主耶穌，佢可以幫我哋，我哋完全去釋放。我記得有一位咧，即係我教友個爸爸，即係咁佢咧，佢係真係好曳嘅，又唔愛妻子，又唔愛咩，到佢真係一個好曳嘅人啦。咁樣，但係咧，我聽個教友講佢臨終啦，即係話佢爸爸唔得啦，但佢唔會去咯。佢哋個個都唔會去，即係好傷佢家人同佢阿媽啊，所以佢哋係臨終都唔會見佢阿爸。咁我就覺得我都應該去見下，即係為佢祈下禱啦，即係知道臨終人好驚嘅，如果佢咁曳嗰啲人咁我就去問咗佢攞咗個地址，我就去醫院探佢。哇！我真係未見過，真係發覺到真係唔好苦毒啊！真係見到佢咧揸住個，因為我探嘅時候揸住嗰個即係個叫巾啊，係咪？即係個床單啊，咁樣隻被巾啊，揸住隻眼咧好突嘅，大到即係咧好似隨時成個即係警戒咁啊！好緊張，好緊張。我嗌佢啊細伯咧，佢直情哇隻眼就突出嚟掘住我，即係你唔好埋嚟啊，你唔好埋嚟啊嘛！咁當然啦，我都為佢祈禱啦，叫我哋個神嘅耶穌會幫佢啦嚇。咁我可唔可以幫你祈禱？未曾見過佢咁寧靜。係好舒服嘅瞓，即係瞓覺咁樣眯埋眼。我話你可唔可以眯埋眼同我祈禱？嗰時佢眯緊，屈住你。我哋祈禱啊！你講嘢咯。我話 OK。我哋慣咗講嘢，眯埋眼。我眯埋眼好唔好啊？我話你都可以咁樣。慢慢佢覺得舒服，佢又眯埋眼。真係好快啊！唔夠一個禮拜，呢個伯伯就走咗。所以我睇到人生真係好唏噓。我哋係咪要咁樣去嬲，擺到個心底入邊？所以話咧，如果一個我哋唔要恕人嘅人，其實根本就係懲罰自己，將自己鎖喺係一個憤怒同埋憂鬱嘅入邊亦都係咩咧？係就係咧越嚟咧係我哋咧會再係一個重溫我哋嘅傷害，因為我哋諗翻呢啲嘢，我哋嬲，諗翻又嬲，時時都唔係淨係自己喎，會傷害我哋嘅身邊嘅人所以主耶穌話咩？你嚟，你靠著我，你話打開個地獄之門。你走出嚟啦！你放手交俾主耶穌，主耶穌一定可以讓我哋釋放。第二節，我哋要記得，今日我哋認咗罪，神原諒咗我。日後往後嘅日子，我哋都可能有意無意，我哋都會犯罪。神呢都係原諒我哋。點解我哋唔能夠去原諒其他人呢？所以有啲人話我唔會原諒人嘅，我永遠都唔會原諒人。所以約翰衛斯理都會講啦，如果你咁樣即等於咧，我永遠都唔會再犯罪。
點可能？所以有時我哋唔可以咁講到話咧，我哋死都唔原諒人。佢就好咁堅決。當我哋講呢句嘅時候，就等於我哋閂咗個門，冇得俾我哋走啊！我哋就永遠係困喺度。所以有啲人話，但我哋弟兄姊妹，我哋要記住，饒恕人唔係立刻就建立信任嘅。我哋饒恕人就即係我將呢樣嘢我交咗俾神，我哋放手啦，我釋懷啦。但係我釋懷，我唔嬲呢個人時候，唔代表我就回復翻好似以前個對人咁信任嘅。信任嘅人係需要時間再培養翻啦。就算我哋家人一樣，我哋嘅丈夫、我哋嘅太太、我哋嘅兒女、我哋嘅爸爸媽媽，我哋求佢哋原諒我哋，原諒咗。你唔能夠要求佢哋好似以前一樣對我哋咁好，係咪？時間，我哋用時間培養，話俾佢聽，我係有改變。我哋係有改變，所以我哋要爭取嘅，我哋要爭取努力嘅，我哋要改變，話俾人聽，我真係又變咗。你原諒得我啱，我唔會再做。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聽到呀，佢話原諒咗我，但係我見到佢變咗黑口黑面，哇！咁人哋嘅心原諒咗你咪 OK 咯，係咪？慢慢培養翻感情啦。你唔能夠話佢話咗原諒咗我，佢對我仲咁嘅樣，破壞咗嘅嘢，亦有裂痕嘅，係要需要慢慢嘅磨練。所以我哋要學習做一個蒙神所愛嘅人，我哋又要做神嘅門徒，基督嘅門徒。我哋跟從耶穌，主耶穌話咩啊？我哋做佢嘅門徒，我哋就讓人哋睇到我哋嘅愛。所以話你一切嘅咩都係存住嘅愛心，愛心去聯絡傳德嘅。當我哋有愛嘅時候咧，我哋會流露關心對方。所以都係話咧，叫基督嘅平安住咗喺我哋心入邊。當我哋願意去仰望神，我哋願意放手，將我哋嘅所謂嘅污糟邋遢嘅垃圾啊、苦毒啊，我哋放喺神嘅手度。我唔識去解，我哋唔識去解決。主要你幫我嘅時候，神嘅俾我哋嘅平安就喺我哋嘅心入邊，讓我哋去點去明白，我哋點去面對。所以基督徒除咗聖經，我哋明白到引導我哋、教導我哋，最重要嘅就係平安。我哋能夠得到心靈個平安啊，以至到我哋能夠平靜安穩嘅時候，我哋要有智慧嘅，我哋要將神嘅道理，我哋慢慢嘅擺咗喺心入邊。然後咧好多方面我哋會發揮出嚟。我哋藉住我哋嘅唱詩啦、頌詞啦，我哋彼此教導、彼此勸誡我哋心被感恩，我哋我哋歌頌神。教會生活就係咁啊，弟兄姊妹。雖然喺而家呢個彎曲背謬嘅時代，就算喺教會入邊都係，我哋成日聽到，哇！你唔好話基督徒啊，基督徒都呃你嘅，基督徒都騙你，話基督徒都講大話。我哋有主耶穌，神嘅愛、神嘅聖靈一定福庇我哋，一定福庇有啲未曾做到嘅人，神一定會幫我哋。所以話我哋彼此嘅扶持、互相勉勵。我哋跌倒嘅時候，弟兄姊妹幫我一把。其實我哋諗翻轉頭，我哋嘅基督徒嘅生命有幾多個無數嘅基督徒幫過我哋？點解我哋咁忘恩負義？而家好似沾沾自喜，覺得自己高高在上咧？求主能夠幫助我哋啊！我哋要學習主嘅話，無論我哋做乜嘢嘅，我哋行事嘅，我哋奉耶穌嘅名。當我哋好嬲想鬧嗰陣時，我哋話我奉耶穌名，啪啪啪，我哋唔會啊，明啊？當我哋想偷嘢或者當我想講大話，所以我想陷害人嘅時候，我哋唔會奉耶穌嘅名。但係主就話俾我哋聽，無論我哋做乜嘢，我哋就奉主嘅名。好多時候有啲人就會同我哋講我真係唔笨啊！幫咗嗰人啊，原來嗰人係咁樣嚟去對待啊！我哋幫嗰時候我哋真誠，我哋幫嗰時候為主做，又如何咧？主會紀念我哋個我哋都係為主而做，神會差派天使天軍會保護我哋，會幫助我哋。所以弟兄姊妹，我哋永遠記住我哋呢個主耶穌嘅十字架，係主耶穌親自2000年嚟到呢個世上。嗱，重審耶穌呢本書，可能大家去睇下。嗱，呢個作者都話一定要抄佢釘十架啊，或者係呢個資料啊，呢個耶穌有冇啊？係咪復活啊？係咪？2000年耶穌嚟到個世上，佢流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所有讓我哋能夠同神嘅和好。哇，好大嘅喎，係咪？我哋呢個神真係好勁啊！真係講得未？我真係我坦然無懼，我有咩驚咧？我哋向神去求。所以話就係話咧，你哋我哋以前未認識神，我哋同神隔絕，我哋行咗好多好嘅罪惡出嚟。我心裏邊咧，我同神為敵，係咪？但係而家我哋借助主耶穌，
佢道成肉身嚟到世上，為我哋罪死喺十字架上，同我哋和好啦，讓我哋成聖，讓我哋成為聖潔咩啊？因為藉着主耶穌啊，因信稱義，藉為主耶穌，我又要被為無罪，係咪？以至我話成為聖潔、無瑕疵、無可責備。我哋係咪真係咁聖潔？係因為主耶穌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神亦都帶到我哋嚟到教會，嚟到佢神嘅家入邊，我哋去敬拜佢。所以話在座我哋每位弟兄姊妹，我哋係蒙愛嘅人，我哋要思念主耶穌嘅十字架，我哋嘅主，我哋嘅救主耶穌，佢一切都為我哋撇去佢天上嘅榮華富貴，佢離開天上嘅美家，甘願喺呢個加略山去受死。加略山係嗰時咩啊？叫做即係亂葬崗亂葬崗啊，嗰個地方啊，佢被釘喺十字架上。我哋攞乜嘢嚟去俾神呢？神俾我哋咁多恩典，我哋攞乜嘢嚟去奉獻翻俾神？